歡迎大家收睇文文好好奇。今日呢，我哋嚟拆一盒龍珠第12彈嘅龍珠卡。佢一盒有20包嘅。我哋依家就嚟拆呢個嘅龍珠啦。首先打開裡面龍珠盒呢，就有攞出20包嘅龍珠啦。我哋逐包逐包拆啦。我哋第一包呢，就呢度拆先啦。咁樣拆啦，咁樣啦，咁樣一拆啦，就拆咗啦。呢包龍珠拆咗之後，就會有卡啦。佢最底嗰張通常係最勁嘅，然後之後另外兩張就係1星嚟嘅。係啦，我哋講解一下龍珠小知識先。龍珠最勁嘅牌應該係紅4星，然後之後係四星啦，仲有3星、2星、1星，仲有一個唔可以分排名嘅 CP 卡。我哋依家嚟拆第2沓啦。第2沓喺度啦。應該都係1星。抽到一張2星卡，1星。我哋好啦，我哋再拆啦。咦，我抽到 CP 啦！但係，咦？係咗呢度一張係第12彈新出嘅卡嚟，雖然睇落去唔係太似 CP， 但係雖然我都講係一張好渣嘅卡，真係慘，今次抽到呢啲卡。好啦，我哋話唔多講啦，我哋繼續我哋嘅拆卡啦，繼續拆啦我哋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拆呢包，我哋拆咗先啦。跟住抽到咩？咦，又係 CP 喎！哇！頭先呢張卡我又抽到 CP 啦，呢張 CP 都幾靚啊，好金。呢張達爾嘅，雖然唔係勁卡，唔係今季新出，呢個應該都係今季新出嘅卡，但係唔係勁，唔係6張勁卡裡面咯。好啦，我哋再拆下一沓啦，又係啦，我哋拆啦，抽到一張3星啊！
咗呢度。呢個一張3星係5重攻擊嘅，然後之後就一張2星，再抽到一張1星。今次係我有史以嚟見得最奇特㗎啦，因為通常平時都係一張2、3、4、5、2、3、4星嘅卡再加2張1星，今次竟然唔係咯，我哋再刷啦。今次又係抽到3星，一張3星，一張2星，一張1星，3星、2星、1星。好啦，我哋再刷啦。哎呀，係咪重複呢？好似唔係，好彩唔係重複，差啲啲。又係抽到一張2星，喺第3回合可以轉變。然後一張1星可以巨大化。好啦，我哋再查啦。又抽到 CP 啦。抽到2張1星先，然後呢張 CP 呢，睇下係咪6張裡面其中1張先，好似唔係喎，哎呀唔係啊，呢度一個能力都冇，都幾勁喎，呢張閃靈靈嘅。差唔多抽一半啦，聽到碎裂。今次係一張2星，一張1星同一張1星。2星個呢3張牌都係啲渣牌。再放住，我哋再查啦。抽到一張3星，一張2星，一張1星，3星、2星、1星。第12單可能轉咗，佢平時推起通常3星、1星、1星、2星、1星、1星，好少係1星、1星、1星啊，好似係3星、2星、1星。我哋再刷啦，今次收到一張2星，一張1星，再加一張1星。嗱，呢張2星，呢張1星，呢張都係1星。再查啦，睇下先咩嚟嘅咧？今次唔係冇4星嘛？O啊，又係2星。有一張2星，一張1星，再加一張1星。一張2星，再加1星嘅，再加1星。最重要啦，呢度都幾重，又刷啦。哇！抽到靚靚嘅，
啱啱係冇講到嘅超級四星，佢四星佢係白色嘅四星，再加兩張一星。呢個仲有喎，睇下先咩嚟咧？一張兩星，一張一星，一張一星。仲有聽到一啲思念。好啦，我哋又抽到一張三星啦，一張兩星，一張一星。好啦，我哋再抽啦，我哋抽到一張兩星，抽到一張兩星，之後抽到一張一星，再抽到一張一星。我啱啱講咗呢張超級白色嘅係其實叫隱藏四星啊，係好難先抽到。我哋再插多沓啦，抽到一張三星，一星，再抽到一張一星。之後再抽落嚟，抽到一張三星，一張一星，仲有一張一星，分返去先，再插多包，一張兩星。一張一星，仲有一張一星，應該仲有一包啦。一張兩星，一張一星，仲有一張一星。好啦，我再重新睇下先，有冇剩